呢個單位咧就係我星期五地震嗰日咧，就係睇呢個單位嘅嚇。咁門就閂唔到啦，咁閂咁就有少少歪咗啦。我哋鞋都仲喺度，嗰日赤腳走咗落去樓下。咁大致上我頭先睇過都冇咩問題嘅，咁一定係有少少裂痕㗎啦，個天花我慢慢睇。地板冇問題啦，冇水嘅。呢度就冇問題嘅。天花呢度都冇咩問題，呢度都冇，呢度都冇。呢牆角都冇問題啊！玻璃都冇問題嘅。玻璃門、玻璃趟門都 OK 嘅。呢啲位都冇咩問題。下邊冇裂痕啦，呢啲都冇裂痕嘅，正正常常。咁我哋入房睇啦。都冇裂痕。窗 OK 嘅，打得開，閂得埋。冇問題，呢啲位都冇問題。位都冇問題。入去睇啦。洗手間。呢度會甩灰啦，甩灰啦，咁有啲灰跌咗落嚟啦，呢度係啲甩灰啦。呢度啦，有啲灰喺地下啦。咁多數都係天花板甩灰咯。都係啦。大致上都呢度都係甩灰啦。咩問題？門閂到嘅。睇埋主人房，主人房冇問題啦。喺呢度，喺呢度有少少啦。呢邊都冇問題嘅，呢度都冇問題嘅，地板正常。角落頭呢度有啲啦，呢度冇咩問題。窗開到，
天花呢度有少少甩，有啲少少裂痕咯，好少嘅啫。呢度地下有啲灰啦，咁我會喺呢度啦，甩灰。咁呢度有少少甩灰啦。呢度好輕微嘅，呢度都有啲甩灰咯。咁啊，大致上咁多。